應翻內地對唔同產品嘅界定，大家亦都可以清晰咁對應翻自己嘅產品。假如我要進入內地嘅時候，我到底係走保健品定係走藥品？因為唔同嘅產品佢對應嘅管理要求，或者我哋需要提供嘅技術資料係咁唔同嘅。唔好意思，進口內地嘅保健品，依家大概係有719個品種同規格。我哋都睇到，比藥品係同藥品相比唔係一個數量級嘅。咁會唔會大家都可能會唔會亦都係一個空間嚟啊？因為相對比較少啊嘛。咁但係大家亦都考慮到要因應翻內地佢依家藥品同保健品佢本身嘅市場容量同埋依家嘅產品嘅情況，所以呢個數字係俾大家參考嘅。咁藥品嘅進口情況同埋保健品嘅進口情況。呢個係舉例一啲進入內地嘅，好似啲魚油啊，一啲褪黑素啊，或者一啲咩花旗參膠囊啊、沖劑啊等等，呢一類產品都可以作為一個保健品進入內地。第二部分係介紹一下進口內地嘅一啲註冊商務上面嘅管理。咁內地響法例管理上面咧，同香港又唔同。對於藥品，咁有好清晰嘅，因為香港可能係西藥歸西藥，中藥歸中藥，但係咧內地咧無論西藥又好，中藥又好咧，佢都係要求符合01年由國家主席頒布嘅一個藥品管理辦法。咁藥品管理辦法嘅39到42條入邊咧，其實就會講到比較嗰幾個條款咧，就係同我哋藥品註冊、進口註冊有相關嘅一啲內容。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了解一下，呢個係喺法律上面對我哋進口註冊嘅一啲要求。咁另外同進口藥品相關嘅一啲條例咧，大家可以了解下。一個係02年由國務院去頒布嘅一個藥品管理法嘅實施條例啦，同埋咧由07年咧由監局去頒發嘅一個藥品註冊管理辦法，同埋03年當時同埋海關總署一齊聯合發布嘅一個藥品嘅進口管理辦法。咁通過大家對呢啲法例同埋規定嘅了解咧，其實對於將來香港嘅產品進入內地嘅時候咧，要符合即係喺法律上面要符合啲咩情況，你先可以有一個條件進入內地。咁呢個係最基本嘅，因為所有嘅嘢你唔合法，根本就即係進入到內地之後屬於一個非法產品嘅話，呢個時候可能對於產品嘅將來嗰個銷售啊、使用啊，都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咁啱先係介紹咗藥品嘅，呢個另外咧保健品嗰個相關嘅相關嘅一啲管理嘅條例同埋辦法咧，涉及到一個係96年嘅保健食品管理法，另外咧就係05年保健食品註冊管理辦法。咁講緊保健食品咧，如果要進入內地嘅話，其實你只要喺當地銷售1年以上，你就可以申請進入內地。咁呢個1年嘅銷售，呢一個證明係需要由當地嘅一啲公證機關或者一啲當地嘅管理保健食品嘅一啲部門要出具嘅一個證明性資料嚟嘅。咁所以我講啱先講翻，因應翻唔同嘅產品類別，咁我哋申請進入內地，咁佢係有唔同要求嘅。保健品同埋藥品佢有唔同要求。可能藥品咧，我哋講緊就係藥品嗰個要求，大家可以翻啱先嗰啲介紹到藥品嘅嗰啲條例去睇下。咁保健品咧就只要你比如我香港嘅產品，我要想進入內地，我有個靈芝孢子粉，咁我只要喺香港有1年嘅銷售以上嘅一個證明性文件，咁我就可以當然仲有其他嘅一啲技術上嘅資料，咁你就可以去申請進入內地嘅註冊。咁另外咧，對於保健品要進入內地嘅話，因為內地又對於保健品嗰個管理啊，由最早嘅衞生部管理到依家係食藥監總局去管理，對於管理上面咧設置嘅一啲要求同埋條件咧，都已經係比較成熟啦。咁要內地咧對於保健品，即係你比如你呢個保健品，我有宣稱有咩功效，咁咧內地係規定到你只能夠係嗰27個功效入邊嘅。當然你可以新增，但係咧新增嘅功效咧，可能你要面臨需要投入嘅資金又好啦，
實驗方面嘅研究又好啦，比較多。咁咧，如果係你個產品係已經係符合既有嘅27個功能硬件嘅類別，咁呢個時候咧，可能你嗰個申請嗰個註冊進入內地嗰個要求你就會低好多。咁啊，呢27個我哋都見到係常用，有啲幫助消化啊、降血糖啊、增加免疫啊。咁我哋會即係話，比如我哋走保健品嘅時候，我哋對應翻你會係邊一個功能類別嘅，咁啊符合咗之後咧，對應翻我哋需要提供嘅資料可能會簡單好多。另外咧，內地嘅保健品咧，即係話佢對佢另外有一個係原料嘅要求。特別我哋可能講到香港可能有啲係攞中藥作為一個保健品嘅原料嘅，你好似靈芝係藥食同源嘅，既可以做藥品，亦都可以做保健品。咁咧，內地對於保健食品嘅原料咧，佢係有一定規定嘅。一個名單就係話又係食品又係藥品嘅名單，好似丁香啊、薄荷啊、嗰個薏仁啊，即係薏米我哋講緊。咁啊，呢啲咧本身又係食品又係藥品嘅名單，咁你可以作為保健品嘅原料。咁啊，另外有一種咧，可以作為保健即係藥食同源，我哋講緊係藥食同源嘅名單咧，係之前衛生部制定同埋包括逐漸修訂出嚟嘅一個名單。咁你如果係唔符合呢個功能，或者係又唔係呢啲名單入邊嘅一啲原料作為呢個保健品嘅時候咧，你想進入內地確實比較難，因為內地對於保健品嗰個管理咧，佢好受到好多嗰啲。即係好似要求嘅限制，咁如果你係一啲新嘅原料、新嘅功能，講緊你可能要做，即係為進入內地，可能你走嘅時間會比較長，咁所以大家可以關注下內地喺呢一方面嘅一啲要求，對保健品嘅要求。咁另外咧，保健品好似一啲真菌啊、益生菌啊嗰類都可以做保健品嘅，咁啊呢度就冇列出嚟。咁香港可能有啲就係話有啲產品唔知佢係保健品定係藥品，咁但係咧內地咧會比較清晰，咁啊到底你係歸類喺邊一種？只要你對應到保健品嘅佢一啲要求，咁咧佢可能你就會好清晰咁睇呢一類可能歸入係保健品嘅。唔好意思。咁依家重點介紹一下如果我哋要進入內地嘅話，呢兩類產品需要走一個咩嘅流程？咁首先係一個註冊流程。咁註冊流程咧，基本上我哋就係你要提出申請啦，呢個係必然㗎啦。咁啊，我想做乜嘢，你有提出申請。第二個咧就係話所有呢一兩類產品嘅管理都喺國家食品藥品監督管理總局，所以咧你嘅申請佢就係有一個專門去受理你嘅申請嘅一個部門叫做行政受理服務中心。咁你嘅所有嘅資料啊、申請嘅遞去呢一個中心，咁佢對呢個中心進行一個形式審查之後咧 ，OK 你符合啦，咁佢就會受理你，俾你一張交即係俾申請人一個受理通知單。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會走落下一步，佢叫做技術審評。技術審評完咗之後，如果係你都通過咗符合個要求啦，咁佢會藥監總局會作出一個審查同埋作出一個決定話，你依個保健品呢個藥品符合我內地嘅一啲條例要求，或者符合我技術要求，咁你可以我會發一張註冊證俾你，咁你憑呢張註冊證你就可以通關，咁你嘅產品就可以進入內地銷售同埋使用啦。咁啊最後咧呢個所有嘅呢啲證書啊、證明啊或者通知都會由翻呢個行政服務中心去發翻俾申請人嘅。咁呢個簡單嘅一個註冊流程嚟嘅啫。咁另外咧依家講到呢個係行政受理服務中心，即係呢個咧就係講到如果大家將來真係要去申請呢一類產品嘅註冊嘅時候，可以去上呢一個網站睇下佢每一個類別即係我要係走保健品啊、走藥品啊等等。呢個可能唔係好清楚，大家只要上網站，呢個都係一個公眾網站嚟嘅，上去網站去睇睇就知道啦。呢個好清晰，佢入邊嘅一啲即係話屬於行政許可嘅項目。咁咩申請可以就遞去行政受理服務中心，咁你獲得批准之後咧，你就可以有呢張註冊證。咁啱先講個申請啦，咁第二講嘅我哋申請需要提交嘅資料，呢度講到係一個重點嚟㗎。其實香港嘅產品要進入內地咧，包括你將來話比如我係台灣嘅產品又好啦，歐美嘅產品又好啦，進入內地，
都係一視同仁嘅，都係需要提供好多嘅一啲資料，即係申請資料。咁對於藥品進入內地提供嘅資料係講緊係可能接近33份資料，嗰33份資料咧係分有一個藥學資料啦，咁啊仲有一啲臨床嘅資料啦等等。咁啊保健食品咧係講緊要提供23份資料。咁呢啲資料嘅對應嘅目錄咧，其實喺啱先我講嘅嗰個行政受理服務中心嘅網站上面，大家都可以睇到，佢有好詳細嘅要求。咁啊，另外咧呢度我標紅咗，大家睇到提交嘅資料入邊要求有樣品嘅檢驗報告書嘅。咁啊，呢個檢驗報告書咧，亦都係講到後邊，我哋講到個檢驗檢疫，其實產品要進入內地，可能面臨住兩個檢驗，一個係叫做註冊嘅複核檢驗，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你攞到張註冊證之後啦，可以入口啦，可以進入內地啦。咁你每一次進入內地嘅時候，呢個檢驗檢疫係兩個檢驗檢疫，呢個大家要分清楚，同大家強調一下。呢度入邊有兩個檢驗檢疫，咁啊一個就係話我註冊嘅時候，一定要由佢指定嘅一啲機構對你嘅產品嘅質量或者安全問題進行一個複核性嘅一個檢驗檢疫。咁呢個係第一個註冊嘅時候，即係你未攞到張證之前啊，佢未發張證俾你之前，你要做一個檢驗檢疫。另外一個就係話，我攞到張證啦，我每一次入口內地嘅時候，佢亦都要檢驗檢疫。呢一個就叫做常規嘅檢驗檢疫。咁咧就呢兩個大家要分清楚，係一個係先一個後，一個係攞到證之前你就要做個檢驗檢疫，另外一個咧就攞到證之後你要進入啦。每一批次，比如我今個月入一批，咁入去嘅時候，佢會由一啲指定嘅部門進行檢驗檢疫。所以咧呢個檢驗檢疫可能隨住你產品不斷咁進入內地，可能每一次都會發生嘅。咁呢個係叫做常規嘅檢驗檢疫。咁啊，當然呢個檢驗檢疫屬於一個即係貿易上面嘅一啲對產品嘅安全性方面，或者係對產品嘅質量方面嘅一啲要求嘅檢驗。咁咧註冊之前嘅檢驗檢疫咧，係對於你評估翻你呢個產品係咪符合內地嘅技術要求嘅一個檢驗檢疫。所以兩個檢驗檢大家要分清楚。呢張圖咧就係介紹翻進入內地嘅一啲進口嘅產品、藥品、保健品，佢要接受一個技術審評。咁技術審評咧，其實內地都係執行緊3合1嘅技術審評。3合1技術審評係指咩咧？一個係研究資料嘅審核，即係我啱先講到，藥品你要提供33號資料，33份資料，1到33號；保健品係1到23號。咁你一個係資料嘅審核，另外一個咧就係話檢驗報告。啱先講到啦，啱先都打出嚟，啱先嗰張檢驗報告，即係藥品嘅第16項，保健品嘅第12項，呢個就係檢驗報告。呢個檢驗報告又係由指定嘅機構出具嘅檢驗報告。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現場嘅審核查驗報告。呢個係由咩做嘅咧？呢個係由依家嘅國家食品藥品管理總局審核查驗中心呢一個機構去完成嘅。咁對於藥品嚟講，呢個係必須嘅。即係話你包括其實你 FDA 嘅，比如我哋嘅中國嘅產品要去到美國，佢 FDA 可能佢都會嚟到中國嚟查你嘅間廠。即係好似我舉個例子，好似我哋天士力嘅複方丹參滴丸，依家已經走到美國嘅3期臨床啦。咁佢 FDA 佢每一期佢開展佢嘅臨床或者開展佢嗰個研究之前咧，佢 FDA 佢都會派專家過嚟佢間廠嗰度去審核查驗。咁呢個係必然嘅。咁包括我哋內地都係，比如我要俾一張比如我俾香港某一間藥廠，你呢個產品進入內地，咁技術上資料嘅時候符合啦。嗰個檢驗方面，嗰個檢驗檢疫方面亦都符合啦。咁另外一個咧，我就要去現場睇下你係咪有呢個條件，你有冇造假，或者係你現場嘅情況係點，會有一個審核查驗。藥品咧，對於現階段嚟講咧係基本上已經屬於係一定要做嘅步驟。但係咧，對於保健品喺啱先我介紹到嘅保健食品註冊管理辦法入邊係咁寫嘅，必要時要有現場嘅審核查驗，必要時。保健食品咧就可能係對於現階段嚟講，仲係一個相對未係固定要求嘅一個現場嘅審核查驗。但係咧，藥品嗰方面咧已經係做到所有嘅步驟都做全啦。所以點解我呢度標咗一個虛線？因為咧喺早期香港嘅產品進入內地，可能都冇呢一個步驟。但係咧，隨住再註冊換證啊，或者因為每5年換一次證，無論保健品又好啦，藥品又好啦。每一次換證嘅時候，內地嘅負責審核查驗嘅機構，佢都會
組織去到嗰間藥廠嗰度，無論你間藥廠喺日本又好啦，喺新加坡又好啦，喺香港又好啦，佢都可能會組織專家去對你現場嘅生產條件或者現場嘅一啲產品嘅情況進行一個考核。所以呢一部分就係內地呢個特點，叫做3合1嘅技術審評啊。但係保健品咧就係處於一個唔係一定要做嘅步驟。咁將來咧，因為依家今年咧藥監局都喺度收緊好多嘅法規條例，咁可能逐漸亦都將呢一個現場審核查驗對於保健品嘅現場審核查驗作為一個固定嘅必須嘅條件，可能固定落嚟。所以呢一樣嘢就係慢慢嗰個要求可能會更加完善，要求更加高。對於做法上面咧，可能大家可能要投入嘅嘢更加多。啱先講到一個係兩個檢驗檢疫，一個係註冊之前你要攞呢張證之前有一個檢驗檢疫，佢基本上個步驟係咁嘅。我哋去嗰個藥監局嘅受理服務中心去提交申請之後，咁佢受理咗，你攞到張通知書，你就可以去送3批樣品去指定嘅檢測機構申請一個註冊複核檢驗。咁註冊複核檢驗完成咗之後咧，攞到個報告，你再將呢個報告，咁當然呢個複核檢驗機構會將呢啲報告返回翻嗰個技術審評中心，即係啱先講到，佢會將檢驗報告返回翻呢個一個係，如果藥品係藥品審評中心，保健品係保健食品審評中心，呢個係註冊嘅檢驗檢疫情況。咁啱先講到一個指定嘅檢驗機構，指定嘅檢驗機構咧喺藥品咧主要係進口嘅藥品進入內地嘅咧就係、基本上就係一個就係嗰幾間，可能就係講緊係10幾間嘅啫。一個係叫做我哋簡稱叫做中檢院，中國食品藥品檢定研究院。另外咧就係個別嘅口岸藥品檢驗所。咁喺內地咧，屬於呢一類機構咧，即係地方好似廣東省口岸藥品檢驗所，我哋都係有進口藥品嘅複核權。咁響藥品註冊複核嗰方面咧，係承擔一個檢驗嘅一個呢一個任務嘅。但係咧講緊內地有可能有講緊省一級嘅，都省級或者直係市一級嘅都有30幾間藥檢所，但係咧唔係話每一間佢都有呢個口岸檢驗嘅資質。呢個進口藥品嘅檢驗咧，喺內地可能就係得10幾間嘅啫。另外保健食品嘅檢驗咧，註冊複核檢驗咧係以前保健食品衞生部管理嘅時候咧，就係由中國疾病控制中心營養與食品安全所。但係咧後期保健食品逐漸將呢個保健食品嘅管理歸口翻藥監局嘅時候咧，咁藥監局咧亦都公布咗大概係20幾間機構。咁呢一啲機構指定嘅檢驗機構咧，響藥監局嘅網站上面係有公布嘅。我呢度都有，但係因為字體比較細，咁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咧，比如我嘅產品要進入內地，我要做一個檢驗檢疫，做一個比如保健食品講緊係一個，比如係毒性嘅安全性檢驗、功能性嘅檢驗。比如你有咩功能啊？你係減肥啊嘛，咁我減肥功能你要送到呢啲指定嘅機構去確認你係咪有減肥功能啊？仲有一個就係話你衞生學方面嘅要求啊，仲有個功效性嘅指標或者指標性。